好啦，我而家準備出門啦。今日咧就係我要去抽血嘅日子，即係話抽完血之後，我要重獲自由，可以大吃大喝啦，終於可以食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係呢個嘅抽血前一個禮拜啦，咁啱我今日病咗啦，咁所以我就去睇醫生。咁我問咗醫生咧，我傷風感冒啦，我問佢啲藥咧，如果我11號抽血咧，會唔會有影響？佢話冇影響，冇影響。我話咧抽血前2日到啦，停咗就 OK 噶啦。我點樣都停咗噶啦，去到抽血當日嘅話。終於抽完血就可以食嘢啦，勁肚喎！我將佢點牛油啦，我要記錄下我要點牛油啊！好嘢！今日咧就會係同我個 friend 咧去食打邊爐啦。可能你話打邊爐有咩特別啊？因為佢入邊咧，我見到有呢個嘅雪糕啦。因為雪糕我真係等咗好耐。我娛樂就有食雪糕咧，我真係好耐冇食過佢甜品啦。今日着咗新鞋，我人生第一對 Converse，超靚。睇完咧，我抽完血之後放肆咁樣食，咁而家咧嚟做翻一次，我究竟抽血前嗰半年咧會係大約點樣食嘅？刷完牙之後啦，空肚就飲一杯400ml 嘅水啦，唔水喎。咁飲品方面咧，我早餐就會飲班蘭茶嘅。咁班蘭茶咧，我就會攞一紮落去呢個杯度焗佢10分鐘啦，之後咧就會飲粟米茶噶啦。粟米茶啦，我大約一日咧係會飲3杯嘅，因為茶要焗10分鐘噶，咁所以咧就同佢同一時間一齊焗。呢個其實3分鐘嘅啫，呢個係啦，一大包咁樣就擺喺呢個暖水壺度，然後焗佢10分鐘用熱水。呢個班蘭茶咧，佢寫住係有降血壓啦、血糖啦、膽固醇啦、促進心臟健康啦、清熱解毒啦，嗱呢個舒緩咧痛風嘅症狀啦，同埋舒緩緊張情緒同埋安定心神嘅。咁的確我飲完呢一個之後咧，驗血報告即係成功咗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嘅早餐啦，一大碗麥皮啦，淨係用熱水溝凍水出嚟嘅啫。呢個班蘭茶，通常我一個禮拜只會食3日嘅啫，之後就食通粉。通粉咧淨係落鹽，然後烚乜嘢都唔加，肉都唔加，或者紅豆水，咁又有一杯暖嘅紅豆水咁樣咯。紅豆水我之前介紹過噶啦，因為濕疹啦，同埋膽固醇窄界啦，同埋血糖窄界，所以我先咁樣食嘅啫。如果你大家有運動量啊，即係或者可能要好大運動量嘅，咁其實我唔建議大家咁樣食咯。我跟住營養師咁建議咁樣去食，因為營養師先會知道我嗰個身體狀況。而家咧就倒翻個粟米茶出嚟啦。嗱，大家見到佢係咁嘅顏色嘅，係正常嘅。一卡先飲，通常呢時候我會去洗碗。其實佢嘅味道咧就好似啲甘甘地啦，有少輕微嘅苦咁樣咯。點解會飲粟米茶嘅原因係因為真係我濕疹啦，飲唔到3杯都會飲2杯嘅。跟住晏晝啦，然後就下午茶會飲1杯咁。當然都會出去食下
但係呢個情況唔會好多。而家嗰陣時係同我奶奶去飲茶啦，咁所以其實都叫咗我出去先嘅。但係我飲完茶之後咧，我翻嚟咧係一定會飲翻個粟米茶咯。咁我飲水咧，我一定係會飲夠2000 ml 水，同埋會做運動嘅。因為我心臟問題啦，唔可以做得太激烈嘅運動啦，咁所以咧我只係做咗啲減肥運動，就 total 做20分鐘。因為我有個做護士嘅朋友咧，佢咁啱係做心臟科嘅專科嘅，即係嗰啲登記護士啦。佢就同我講咧，做翻啲輕騎少少運動啦，你唔好太激烈啦咁樣。咁咧，所以我就揀咗呢個20分鐘，夾埋20分鐘嘅一個嘅減肥運動啦，都有做深蹲嘅，俾自己喐下咯，唔好話真係長期坐咯，長期坐其實佢都消化唔到嘅。咁我都會做家務啦，吸塵拖地啦。其實我做家務咧，其實冇求俾自己喐下㗎啫，我唔係話真係，哎呀我好熱愛做家務。2000 ml 水咧，我就係會用呢個樽入咗1000再多啲嘅，你都見到，其實唔係啱啱好1000嘅。咁呢個就會係凍水500，熱水500，溝埋一齊變成暖水，又或者係比暖水熱少少嘅水。通常咧我擺下就會擺到凍噶啦，即係我飲下飲到差唔多，可能一個早上啦，我已經飲到去得翻600 ml 嘅水咯。意粉啦，咁意粉撒嘅，然後我落蒜粉啦，再落呢個嘅洋葱粉，呢啲醃咗豉油啊，跟住仲有牛油果油嘅肉啦，就撒嘅。然後呢個都係撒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落咗牛油果油啦，同埋鹽，跟住落去一齊撒嘅，唔係醃啲菜啊，講緊個湯，即係佢煮嗰個底嘅咋嚇。第2杯嘅粟米茶，午飯之後我一定會飲粟米茶，然後去洗碗。我咧頭先係坐咗1分鐘度啦，然後咧就嚟洗碗啦。我企嗰啲都唔好坐，跟住洗完碗之後我就即刻去呢個嘅做運動噶啦，就會做呢個8分鐘運動，再做埋呢個12分鐘呢一個。就會食火龍果嘅，有陣時會食咁多份量到啦，有陣時就會食好少嘅。我係一定會咧有呢個納豆，跟住撈落呢個飯度嘅秋雨前，同埋呢個雜嘅西蘭花。咁咧三文魚咧就一定係蒸啊鹽咁樣蒸咁樣食嘅。